邊個話香港冇自己傑出嘅本土製作啊？嚇，即係啊，日本仔當然係喺呢方面嗰啲四仔嗰啲世界頂尖啦嚇，但係香港都可以唔輸蝕噶嘛，我哋都有自己港產漫畫嘅片係動畫嚟嘅添，即係我好想睇，但係我揾咗好耐都揾唔到，連大陸嗰啲 source 都揾唔到，真係大鑊啦！真係，可能真係要買一集咯。係啊，但係問題冇 VCD 機 pay 唔翻啊嘛，今時今日。佢唔係俾一碟你嘅，佢一定係俾個 soft copy 你嘅咋。哦，咁都好啲。其實因為而家你揾隻碟嚟俾我，你俾隻 DVD 我都揾唔到部 DVD 機 pay 啊。同埋一餅帶依家真係冇辦法係嘛 ？PlayStation 5㗎嘛係嘛？佢冇啊，有嘅，有嘅 PlayStation 4都有。PS4 有光碟區，有光碟驅動器咯，係。係喎，睇嚟 Tommy 你久唔久攞翻啲舊作出嚟review 下、重溫下喎，係咪？俾人睇到流鼻血喎。係我繼續講啦嚇。咁頭先咧就係話咧嗰個我 partner 啦，即係叫做方先生啦。咁啊喂做完第一個 project， 喂大家賺到錢喎，舐到喎，咁啊第二個 project 做咩啊？佢又諗定我做清裝嗱，做清裝做又做鹹濕嘢，因為嗰陣時咧叫做有一套電視劇集咧好興嘅，叫做《還珠格格》。哦，係啦，嗱，整套還拖格格係啦，我哋咧就咧做清裝嘅鹹濕片，佢連名都諗定㗎啦，佢連名都諗定啊，嗰個名係好賤格嘅，好賤格嘅，講得啊，個名講啊唔怕啊，叫做《含珠格格》。嚇！哇！你咁絕韻啊！你真係啊，咁都俾你諗到啊！真係，唉！咁我就同我 partner 講，喂，佢係想做清裝喎，又做鹹嘢喎。我 partner 話：喂，唔好啦，唔好搞啦，唔好搞啦，係啦，唔好搞啦，改個自身重新做人啦。因為點解咧？多咧就會係利嘅，多就會好利嘅。咁啊個市場未必係再係你俾你做第二桶金嘅，唔會冇呢回事嘅。同埋對於公司營造都唔係咁好啦。咁啊就冇啦。咁啊咪死啦！喂唔做呢啲做第二樣啊？做咩啊？咁嗰陣時咧，香港嘅政治環境咧出咗一本書叫做《掃把頭》。掃把知啦嚇。即係而家，即係講緊嗰個高官啦，嗰陣時嘅保安局長嚇，嗰陣時搞緊咩？搞緊啦，總之搞緊啲咩23條啊咁上下啦。嗰陣時啊，咁喂而家嗰陣時好將啲政治人物咧係卡通化嘅，好醜化嘅，用漫畫好似專子咁樣做嗰啲。係啦，冇錯，係咪？係。咁啊，試下做政治漫畫嗱，我做完鹹書之後咧，就做政治嘅動畫啦。咁大對比啊！係啦，冇錯。咁以而家個尺度嚟計咧，我如果而家做咧，我拉咗噶啦。但係嗰陣時咧就冇唔係仲係啦嚇。我都想拉你啊，大佬！你本身整緊個波多野結衣，突然間變咗個掃把頭嚟嘅，想嘔喎！嗰陣時咧，佢就揾咗一啲嘅正式嘅影視編劇，因為嗰陣時之前做嗰個《艷女幽魂》咧，其實漫畫書變嘅啫嘛，唔使編劇唔使成噶嘛。咁佢真係揾咗個呢個影視編劇，編咗一個嘅嗰陣時用董建華嘅形象。去做咗2集嘅政治漫畫，叫《董董樂園》，叫《董董樂園》，做咗2集，做咗兩集。喺邊度放咧？都係做 VCD 嘅啫，唔會話有啲咩。我哋嗰陣時做嘅所有嘢唔會喺公眾平台播㗎，係我哋自己發行光碟㗎嘛。我自己發行光碟，我哋有平台，我哋發行咁咪喺光碟嗰度賺錢咯。我做咗2集，即係其實叫試下做咗2集。好賣，非常好賣，非常好賣，竟然好賣啊！叫做董董樂園，你上網揾下有嘅。好啊，揾下。咁好啦，喂，係咪做咗2集之後，喂食住佢晒再做啦？再做啦！我 partner 話冇啦，唔做啦。驚俾人拉啊！咁快咁有遠見？因為點解咧？嗰陣時上咗《蘋果日報》。哦。蘋果日報就係大支持話啊！而家有呢啲咩漫畫啦，乜啦，係啦，冇錯啦，呢個啦。董董樂園咯，好似有見過下喎呢一種咁樣。咁啊唔好搞啦，嗱真係唔好搞啦，做咗就算啦，咁啊唔好搞啦。
啊唔搞啦。咁我姓方喂唔搞啊，唔搞真係再揾啲嘢搞下啦，有啲乜嘢可以搞下？好怕悶喎，呢條友都真係啊，方生。係啊，兩集啦，係啦，冇錯啦，係啦，好埋。證明我冇講大話啦，好得意啊啲公仔。嚇咁就算啦，咁啊做咗之後算啦，咁啊又係啦，個 partner 做死女啦，因為嗰陣時佢只不過係提供一啲嘅製作，而我哋都係以呢個嘅叫做發行嘅形式嘅包數去做嘅啫，包數去。咁嗰陣時未曾好深入嘅合作嘅。咁嗰陣時就又係死女啦，我話真係揾下其他嘢啦，如果唔係咧，其實佢間製作公司就叫執笠㗎啦，要執笠啦。咁其實執笠，因為冇嘢製作啊嘛，咁咪執笠。係冇錯啦，其實你執笠唔關我事啊，大佬啊，你執啊你唔關我事啊嘛。咁我又耍佢啦，嗱，咁啊嗱鹹嘢我哋做過啦，政治又做過啦。嗰陣時黃玉郎啊、馬明成嗰啲漫畫，你又話非常之難做啦。嗱咁啦，香港咧有幾個題材嘅。咁啊，你睇下有冇辦法去揾下啲版權啦。因為嗰陣時我專係做遊戲機嘅，我冇咁多時間去搞呢啲乜嘢。乜嘢題材啊？嗱，其中有一個咧，嗱麥兜佢就自己做動畫嘅，咁啊唔好搞啦。嗱有一個老牌子啊，嗱老夫子啊，老夫子應該唔會難做啊。老夫子都係一個好香港好地道嘅，係啊。因為之前佢亦都有上過3集嘅電影嘅。嚇咁啊嗱，有之前有前科咯，咁你揾到版權咯，佢咪 OK 咯？咁我一聽老夫子有得做咩？有得做，都冇得做啫，真係有得做。喂，佢話佢啊，喂佢做過老夫子嘅喎嚇，你做過老夫子？原來喺香港有一間嘅遊戲公司曾經係委託過佢去做一個叫做老夫子大富翁嘅片頭。嗰個片頭係 game 嚟嘅，係 game 老夫子大富翁，係啦。OK，嗰片頭大概係1分鐘唔夠嘅啫。不過我真係做過老夫子嘅喎，咁佢真係俾過我睇，即係佢問個版權持有人再攞翻你出嚟俾我睇啦。喂，真係老夫子嚟嘅喎，咁我就俾我 partner 睇。喂，佢話佢真係可以攞到老夫子，傾到老夫子喎。咁我 partner 一聽，以為唔得了喎。有個老夫子嘅版權可以做嘅，真係唔得了喎，可以係一個好大嘅機會嚟嘅喎。咁就開始啦，咁得啦，你去傾啦。咁嗰陣時咧，佢真係揾到老夫子嘅版權持有人，叫黃澤，嗰陣台灣嘅，畫畫嗰個咯。唔係嗰陣個畫畫，佢係佢老豆啦，叫黃家熙啦。佢黃家熙嘅仔真係叫黃澤嚇，而家仲係成日都過嚟香港開畫展嘅。咁我就好，咦真係揾到佢，亦都係有 contact， 亦都係有興趣。咁我就同佢飛過去台灣見呢個黃澤。咁傾嘅條件亦都係，咦我哋計版權咧，我哋覺得有得做喎咁樣，咁就開始認為係可以踏入呢個動畫製作，做本土製作呢個行業。嗰個 3D 老夫子就係你哋整嘅？唔係 3D， 嗰陣時唔係 3D 老夫子嘅，唔係 3D。謝霆鋒同張柏芝做噶嘛？嗰個係徐克，嗰個徐克係徐克嘅係千年之前，我哋講緊大概係2002年咁上下嘅事啦。咁翻嚟就同我 partner 傾啦。喂，如果係真係有老夫子咧，就咁樣啦。唔好再包數啦。我哋出錢去買呢個版權翻嚟。大家合作做一間公司，大家合組做一間公司。因為如果以包數嚟講咧，版權唔係我哋嗱，永遠版權先係最賺錢嘅。個版權如果喺我哋手上面咧，我哋有一個好大嘅發展空間嘅。咁就唔好再包數啦，唔好再包數。因為我包完數之後，如果真係買得好嘅，佢可以揾第二個買噶嘛。係啦。咁就開始咧，同佢咧，因為嗰個姓方嘅同阿志雄哥咧，自己係一個 partner 嚟嘅。咁啊，同佢傾完之後咧，咁啊，大家去認為好啊，咁樣大家去 joint venture 就做咗間公司出嚟。但係之前做嗰啲咩艷女幽魂啊，做東東樂園啊，嗰啲好低成本製作嘅啫。但係做老夫子唔係啦，做老夫子係一個好高成本嘅製作，做一集要20萬嘅。哇！同埋有電影版添喎，老夫子嘅動畫咩《水滸傳》啊，《3T 老夫子》我都睇過，再之前啦，係啦，70年代。但係好受歡迎㗎，好好睇㗎，咪你攞到呢個版權，梗係有得揾啦，係嘛？咁就同阿志雄哥佢哋傾啦，嗱，大家合作做啦。但係做
製作呢個嘅製作費咧好龐大，好龐大。咁佢哋咧認為佢哋玩唔起啦，佢哋玩唔起。咁佢哋之後咧，我唔知佢同阿方生點樣拆數啦。就由我哋咧係買咗佢間公司，我哋買咗佢間公司咧係將啲錢咧俾咗吳志雄，即係買咗佢份股份。咁我哋就合咗一間公司，咁我哋就大股東，我哋係大股東咧，就開始踏入呢個影視圈，就再做咗老夫子呢個嘅動畫13集嘅動畫動畫系列。我哋喺未曾做出嚟之前呢，已經好多人已經同我哋傾緊版權啦，就已經唔係光碟啦，已經唔係光碟啦。包括 TVB 咧聽到咧已經同我哋傾，我想播喎，乜馬來西亞、新加坡啊、台灣啊，全部啲版即係知道有呢套有呢套13集嘅老夫子咧，都係想係同我哋買版權嘅，同埋內地都係。仲有咧係啦，冇錯啦，叫做係咪呢套啊？冇錯係。哦，啲畫質靚好多咯，好似叮當咁靚喎。好似叮當咁靚啊，真係。冇錯啦。咁做咗13集先嚇，做咗13集先。咁開始就真係賺到錢啦，真係正式踏出一個產業啦，正式踏入一個產業啦。咁而喺個過程咧，中間咧就俾好多嘅香港嘅漫畫人啊，漫畫行業嘅人咧係叫做注意我哋。喂，呢班死僆仔，嗰陣時我係後生㗎咋，呢班死僆仔夠膽去做老夫子嘅，啲咩人嚟㗎？呢啲咩 Collie 啊咁樣，咁開始摸索我哋，開始摸索我哋啊，開始同我哋交往啦。咁其中有一個嘅漫畫人咧，叫做黃玉郎先生。黃玉郎先生，咁啊喂嗱，你做呢啲嘢，喂試下我俾我啲嘢你試下啊咁樣。咁啊俾咗一個 title 啦，叫龍虎五世 title 我哋。咁俾我哋試下做一個 trailer 啦，但係要求相當嚴格，非常高。一個短咁2分鐘咧，做咗我哋1年時間咁滯。哇！係啊。咁但係出嚟之後咧，出嚟個效果非常好啊！出嚟佢哋眼界大開，非常之眼前一亮。咁好啦，黃玉郎呢度咧係希望上即係想同我哋繼續，即係叫我哋想做製作。咁啊。由佢哋同我哋合作去做一啲嘅叫做佢嘅漫畫專做動畫嘅一個嘅動畫片集啦嚇。咁而喺過程中間咧，我跳過好多過程啦嚇。另外一個佢嘅對手叫做馬榮成。佢徒弟啊。馬榮成啦，即係而家好出名風雲嘅即係以前中華英雄啦，跟住風雲啦嗰個嘅原著人啦嚇，就透過一啲嘅我哋識嘅朋友咧，就揾我哋，佢係想係同我哋聯絡下，傾下偈咁樣咯，傾咩偈啊？有啲咩好偈要傾啊咁啊！咁當然咧，佢知道我哋同阿黃玉郎做緊呢啲啦。咁佢係喺好遠喺香港咧，真係上咗我哋深圳嚇，我哋嗰陣時喺深圳一間公司啊，個 studio 咁啊上咗嚟，我哋喺度叫探訪啦嚇。咁啊知道我哋真係，因為嗰陣時同黃玉郎做嗰套動畫嘅 trailer 未出街，佢哋喺漫畫節播嘅會，佢知道7月咧漫畫節播，咁啊佢哋大概係4月到5月咧嚟揾我哋，咁啊知道我哋真係有套咁嘅嘢啦，咁就當晚提出佢想揾我哋同佢做一套，即係同佢做一段片段，一齊喺動漫節嗰度播。哇！但係人哋嗰段你做咗1年喎。係冇錯，咁我話阿馬 Sir，喂，我哋呢度做咗1年喎。咁啊馬榮成又話得，唔緊要，你有啲乜嘢難處嘅，我嘅漫畫製作室我幫你。即係佢要錢定要人？係要錢定要人？唔係冇，佢絕對唔會俾錢你，佢只係希望俾人你嘅啫。咁但係咧其實漫畫同動畫嘅分別咧係唔同嘅。大家雖然都係揸筆揾食，但係好似做建築咁樣，起公路同起大廈係兩科唔同嘅嘢，完全兩個技術嚟嘅，即係咁我好啊，我試下俾啲嘢你啊，跟住俾啲嘢佢畫嘅時候咧，佢連馬榮成都呆咗㗎。哇，唔得喎，我唔識畫喎。點解咧？因為佢畫漫畫咧，喺一張好大嘅紙入邊咧，係畫一格好細格嘅啫。但係做動畫唔係嘅，做動畫咧，我係俾張 A3 紙佢做 A3 紙或者係 A4 紙咁大張相，淨係畫一個頭嘅啫。咁佢哋傻咗㗎，即係佢哋係完全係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嘅，即係畫得唔準嘅。
咁啊，嗰陣都未係用電腦畫嘅呢啲動畫啊，咁嘅都係仲喺紙先嘅。嗰20幾年前未有㗎。咁啊好啦，我哋咬晒牙根啦。我記得我哋做咗3個月咧，做咗大概分半鐘出嚟。做咗分半鐘出嚟，做到我幾乎乾鹽咁滯，幾乎入廠咁滯，做到我係。咁但係出嚟嘅成績，但係你唔使親手搞噶嘛，你係幫手督促嘅係咪？督促啲人叫喂交貨啊嗰啲咁啊。真係好多嘢做㗎。嗰啲畫師你真係睇少眼都死嘅真係。好啦，咁做咗出嚟之後咧，就基本上就非常之滿意。咁佢喺動畫節咧播咗，係非常之滿意。咁就開始咗我哋正式咧同2大集團咧係做動畫嘅一個古仔啦咁樣。咁我跳過好多嘢啦，中間發生好多事情啦，我又唔想喺呢度複述咗太過沉悶，因為呢啲係內部嘅嘢咧，大家未必有興趣嘅。咁但係有興趣咧就係咧，可能有啲八卦嘢啦。係啊。喺個過程中間咧，咁就有啲嘅我哋叫財軍啊，我哋叫財軍，金融界嘅財軍，即係嚟揾錢整個一個 project 出嚟揾人投資咁嗰啲啊，係咪？你哋咁樣又有版權又有成又有製作，嗰陣時咧香港興叫做創意產業嘅，喂你哋完全係政府支持嘅創意產業喎，喂你哋可以搞上市嘅喎，可以搞上市嚇。咁我哋屋村仔上市，好似離我哋好遠好遠喎！我真係天比高嗰啲咁喎，真係有資格搞上市啊！係啊嗱，咁啊介紹咗我哋好多嘅嗰啲嘅律師啊、會計師啊、保薦商啊咁啊嗱，你咁咧嗱，你可以搞上市啦咁樣。咁啊真係咧，我哋傻咧，真係依照佢條路咧，真係我普先咧去搞上市。上市咗。嗰陣你做咗啲咩嘅產品出嚟？又有啲咩產品令到我哋做咗13集，我哋做咗26集嘅老夫子，做咗26集老夫子，做咗一部老夫子嘅電影，叫做《反斗偵探》。反斗偵探係我見到啊，播過嘅係啦，冇錯啦，播過嘅嚇。跟住我哋係攞咗馬榮成嗰啲咧，馬榮成嘅一套動畫電影嘅版權，我哋亦都同薛家燕係將佢個形象係轉做動畫，叫做家燕媽媽，做咗13集26集13集嘅動畫。跟住我哋同黃澤亦都合作咗好多嘅係啦，冇錯啦，亦都同黃澤合作咗，開咗一個叫 Q 夫子嘅一個嘅系列咧，亦都係做動畫。總之好大發展啦。咁就好似有啲說服力咁咯，好似有啲說服力。咁佢叫嗰陣時叫我哋上創業版嘅，因為創業版嗰陣時比較係唔容易啲啦，寬鬆啲，太計呢個嘅賺錢能力噶嘛。咁好啦，搞啊！喺個搞嘅過程，當然啦，我係其中一個主事人啦。所有嘅文件咧，我簽嘅。咁啊，哎呀咁嗰陣時咧，其實我哋唔識嘅。咁嗰陣時，因為嗰陣時我哋本身係借咗好多錢咧俾公司嘅。因為嗰陣時嗰個製作動畫係雖然係賺咗好多錢，但係個支出好龐大嘅。咁我哋私人借咗好多錢俾公司嘅。咁但係搞上市其中一個問題咧就係咧。喂，搞上市，所有嘅老闆、高級職員咧，係唔可以借錢俾公司嘅。即係有啲咁嘅規矩嘅。咁點啊？嗰錢我嗰啲錢啊，我真係借出嚟啦！你自己開張單咧，你自己攞翻啲錢咪得咯咁樣。咁啊出咗事啦。咁之後咧，因為咧科網股爆破，唔係科網股爆破，係其中有個行家叫做環球數碼，嗰陣時又係上創業板嘅，佢爆咗煲。咁而聯交所對呢個行業咧係非常之謹慎，咁就上市唔成功。上市唔成功咧，咁啊內部嗰啲股東咧就開始分裂啦，咁我哋嗰陣時就我哋同我嗰個姓方嗰個咧就自行咧離開咗，係組織另外一間公司去做喺深圳，都喺深圳做動畫製作。咁但係另外一邊嘅股東咧就睇翻支數，覺得有我簽嗰啲文件咧有問題，即係頭先我所講嘅呢張單有問題，佢就報咗 ICAC， 咁就我咧就係接受咗2次嘅審訊，亦都係坐過監嘅。嗱，我喺度唔怕講，因為我喺好多網台又好，或者我喺自己 Facebook social media 都講咧，我曾經坐過監嘅。我因為金融嘅事務係俾 ICAC 咧告咗我坐監嘅，坐咗2次監嘅。咁你做過懲教，你好熟悉啊？咁嗰個環境冇乜嘢啫。其實就唔係嘅。坐咗幾耐啊？1年啫。2次加埋1年。唔係，第一次1年，第2次坐咗幾個月啫。係。咁其實就唔係好長啦。咁但係都係我人生嘅一個叫做
我形容係一啲顏色，人生咧好多顏色嘅，嗰啲經歷啫，冇錯啦，其他啲經歷啦。嗱，咁我喺度亦都同大家講啦，冇錯，我頭先寶堅頭先講過，我係做過懲教處嘅，我當過差啦。咁啊，其實我對於監獄嗰個嘅情況係好熟悉嘅，但係當你轉換咗身份之後咧，就唔同啦。基本上係兩回事嚟嘅。咁如果大家係想係知道我喺坐監嘅情況之下係咩心態咧，大家可以轉移去《虎豹獵奇》睇下江照嗰個節目。咁我係亦都有講其中有一集咧，我係講過大概係呢啲咁嘅生活嘅情況嘅。哇！即刻買集《虎豹獵奇》嚟聽先，好有興趣。其實我哋可能即係虎豹同我哋嘅客路未必一樣嘅，不如喺下一集都再講下你真係坐緊監嘅時候，同埋真係個心態係做懲教同做懲教嗰陣啊，可以即係對比下喎。好啊，轉頭翻嚟再繼續。OK。